今日咧我哋係嚟到桂南村馬連港馬。點解嚟桂南村咧？其實呢條村我嚟咗好多次啦，直到今日先第一次知道叫咩名啊！嗱，以前咧我叫桂南，係後尾我叫呢度岐溪，原來一直係錯噶。書記，呢條村叫咩名啊？由香莊公園一直入嚟咧就叫馬溪。咁呢條河咧呢一段咧落邊嗰段咧就叫馬溪，呢上邊呢段咧就岐溪。如果五桂山主峰咧，以前望落嚟咧，或者係航拍咧，佢以前就一條好似一條馬嘅一條溪流啊，好似一條馬尾咁樣。溪流啲似馬尾。似馬尾。朱記啊，以前咧就嚟馬溪咧就得個名同馬有關，但係而家好似唔同咗咯喎。係啊，依家個鄉村振興之後咧，就將塊建設用地就用咗成為一個新型嘅真嘅馬場啦。嗰個馬場咧依家咧有好多學員。同埋嗰啲小朋友啊，經常喺度操練啊咩嘅。嗱，馬連港馬，今日我哋咧就真係嚟到馬場，請咗梁教練幫我哋介紹下啲馬仔。我哋今年馬年有咩喺馬身上可以學得到嘅咧嚇？譬如講，拍馬屁佢高唔高興？拍馬屁佢絕對高興啊！人中意就俾人拍馬屁啊嘛，佢都中意㗎。馬中意啊？中意，非常中意，所以拍馬屁係咁嚟嘅，其實真係。係咯，點樣睇馬？即係伯樂啊嘛，伯樂點上馬？咁其實咧睇下從邊個角度啦。咁其實咧我哋用得嘅馬咧，我哋心目中都係靚馬。咁比如講我係做競技層面嘅，咁我就我隻馬要跳得好好，跳得好高，或者佢做各種動作做得好靚嘅，咁先至叫靚馬。咁但係從老百姓嘅眼光嚟睇落去，佢顏值高就係靚馬啦。喺呢度。咁咧你左腳咧就拍嚟呢度，跟住你隻左手拉住呢度啊，1、2 ，OK，good，OK 嚇，